而家有2樣嘅產品會推出啦，其中一樣就係紫繩凳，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唔係木嘅座面，所以重量上咧會輕啲。然後紫繩嘅好處咧就係夏天嘅時候會比較透氣，唔會焗住你個 pat pat，冬天嘅時候亦都唔會話好似接觸一啲金屬片嘅時候會凍親。咁所以紫繩亦都好容易保養嘅，可以用到大概8至10年嘅。紫繩會係我嚟緊一個好推出，覺得好適合大家屋企會用到一件產品啦。另外一件呢，就係胡桃木嘅衣架，我唔係用砂紙打磨嘅處理手法處理表面嘅，我係用南京刨一種刨削嘅工具，喺木嘅表面咧留低多一啲嘅刨痕，拎起個衣架都會接觸到刨痕咧，好似同工匠製作嘅時候有一個連結。其實2樣都係用一啲手作啲嘅形式啦。其實手作背後可以處理到嘅細節其實好多，亦都可以為屋企帶嚟一啲唔同嘅溫度。我自己會喺 IG 度出 post 去介紹嘅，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喺 IG 聯絡我嘅。